啊，細細個又鬼咁老積啊咁樣啦啊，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最細嗰個啦嚇，拉仔拉心肝啊，拉女拉心肝嗰啲咧，咁啊好啦嚇，食飯咧雞髀留翻俾你啦，係嘛？啊啲碗啊留俾其他哥哥姐姐洗啦，啊你又可以去睇戲咁啊，咁比較開心啲啊，好似無愁無掛牽咁樣啊，但係就容易變溫室嘅小花咯，係嘛？即係乜鬼嘢你都唔使歷練，咁咧好似咧會嗰種就會比較嗰種鍛鍊少咗啊，你會比較柔弱一啲啊，通常會咁㗎嚇，通常咁但係你又開心啲嘅啊，你會開心啲啊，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啦，喺中間嗰啲係慘啊，又有另外一種唔好啊，兩頭唔到岸啊，話事又唔到佢啊，雞髀又冇佢份咁咧有陣時咧又好似咧俾人忽略咗咁樣嘅。有啲人會係咁樣嘅嚇。嗱當然啦，呢個係一般嘅講法嘅嚇。咁我哋識得有啲人咧排第二、排第四啊咁啊，但係咁啱因為屋企可能發生咗某啲事咧，咁啊爸爸媽媽咧一樣好注意中間嗰啲都有嘅嚇，有咁嘅情形啊。咁頭先我講過一般啊，咁咧有啲人就會覺得啦，如果排行喺中間嗰啲咧，兄弟姊妹嘅排行啊喺中間嘅比較忽略咗父母比較忽略咗自己咁你諗下，如果我咧久唔久一次半次唔緊要啦，係嘛？俾人忽略下冇乜所謂。但如果你成日咧都俾人當你好似冇到咁，冇乜人注意你咧，咁你好冇癮㗎喎，係嘛？好冇癮㗎喎，咁你會退縮啲嘅嗰個自我形象會低少少通常會係咁嘅萬一咁唔好彩你俾人拋棄咗如果你一出世你係孤兒咧，嗰下傷害又好大嘅即係個發生嘅古仔咧，就係喺呢一度爸爸媽媽唔要你，但係咧一下就直插落嚟㗎啦我醫咗40幾年都係醫緊呢個嘅啫因為我出世又唔知爸爸媽媽喺嗰邊㗎就係咁樣咁呢啲係會影響你嗰個自我形象咁另外咧譬如咧，如果你爸爸媽媽咧，你諗下自己點樣長大嘅？如果爸爸媽媽咧鬧仔女鬧得好勁嗰啲咧，都有陣時都係即係帶嚟一啲傷害嘅，即係特別有啲父母咧，其實唔係幾識鬧仔女嘅。但如果仔女做錯嘢咧，你係應該鬧咧，就係鬧個行為啊嘛，係嘛？就唔係鬧個人啊嘛。舉個例啊，譬如咧有啲小朋友咧就唔執嘢㗎。所以咧，佢玩完咩咧，你都知嘅，因為成地都係啊嘛，好多痕跡留翻喺度，係嘛？咁即係唔使裝嗰啲咩針眼錄影機嘅，其實係嘛？一翻嚟見到你睇完邊隻超人碟冇收埋，你都知啦，等咗喺度咁樣如果佢咁樣佢唔啱咧，你就應該話咧呢個行為，即係你睇完碟唔收埋佢我好唔中意。係咪？你咁樣做唔啱，係嘛？你咁樣做唔啱係嘛？咁你係講緊個行為啊嘛。但係咧，我即係起碼我聽翻嚟咧，聽好多就係咁樣你個衰仔，或者你個白雞咩乜都有啦咁樣。呢啲説話咧就係鬧個人嘅喎，係嘛？我有一次咧搭 lift 屋企嘅搭 lift咁即係我入咗 lift 之後咧，咁有個爺爺又拖住個孫入嚟，咁個孫係幾歲嘅啫咁入咗嚟，跟住冇人啦，咁我企喺後面，個孫入咗去就喺嗰啲撳 lift 嗰啲掣嗰度佢遲咗少少撳閂門嘅嘛個爺爺冇用，遲少少咋喂個細路仔望望睇下係咪？睇下邊個掣啦？有啲我哋入咗去都要望望啦，係嘛？即係好用咁鬼慢，死啦！咁即係如果你係由細聽到大係咁啊，真係好傷嘅其實我哋會受呢啲嘢影響又或者咧啲父母太忙咁即係唔係你排行喺中間。佢即係當然唔好怪佢啦，有陣時可能要揾食係嘛，又要出 trip 咁樣係嘛，有啲咧就誤會咗，以為抱得多唔好啲細路仔抱得多唔好
我識得有個教友啊，佢係咁嘅喎，佢係自己坐喺度睇電視啊，佢個仔咧嗰陣時1歲啊嘛，唔係個女嚟嘅，咁咧就等咗佢喺個網床嗰度，就咁啦，咁啊自己啊睇電視或者同人講電話咁搞少少生意咁，咁個仔咧，個女咧成日就係揸住個網床，因為佢擒唔到出嚟啊嘛，咁啊揸住個網。咁我哋去探佢啊，咁有次上咗去，我咦阿邊個咁喎，咁樣嚇，佢話係咁噶，好似隻馬騮仔咁啊，都掹住咁啊，慣咗啦，哇！我話阿子貝，你可能真係唔知道啊，你咁樣會對阿女女唔好啊，係嘛？嗱，佢呢啲係影響咗佢嗰個自我形象低嘅，會覺得點啊？哇！爸爸媽媽都唔理我嘅，係咪？我梗係唔係幾好啊？係嘛？都冇乜人歡迎我，冇乜人重視我喎，係嘛？我梗係唔係幾好啊？咁啊會影響佢嗰個自我形象啊嚇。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社會好流行啊，流行到咧我哋直頭不以為意嘅嚇。我哋嘅社會係用咩嚟衡量人咧？用你嘅成就啊，用你嘅財富啊，你有冇學位啊？用埋你嘅肥瘦樣貌與身材，係咪 good fit 夾耀眼？咁樣嚟衡量一個人嘅。有陣時咧，我哋都會慣咗咁樣衡量人啊。我哋同細路仔揀學校都係咁樣嚟衡量間學校啊嘛，係嘛？睇佢出幾多個狀元啊，睇下有幾多個 A 啊。啲成績點啊？你先送佢入去啊嘛，係嘛？哇！如果嗰間學校咧，幼稚園跟兒童心理健康發展咁嚟教書啊，唔係一入嚟就教你寫 A B C D E 啊，冇乜功課啊咁。有啲人唔入呢啲學校嘅，你知唔知啊？咁嘅喎，但係咧一入學校咧，即刻寫字咧係唔啱嘅，即係幼稚園嗰啲小朋友一入去就即刻寫字係唔適合噶嘛。但係我哋會咁樣揀嘢。但係我哋個社會係咁樣衡量我哋都會咁樣衡量自己，我哋都會咁樣衡量周圍啲人，係咪？你飯飯都掂，咁你又好彩啦你又叻仔啦，係嘛？我又腰纏萬貫又博士學位90幾樣咁又半肥瘦啫唔係好肥咁樣咁你 OK 啦，係嘛？咁但係有一樣嘢都唔中咧，咁啊好弊喎。你會覺得自己差，所以有啲人咧一退休咧，就當堂嘅自信心弱好多。喂，我冇收入啦，係嘛？即係講得俗啲，我好似廢咗武功咁樣我唔掂啊！哇，當堂咧嗰個自我形象低咗呢啲嘢係我哋日日周圍都喺度煲緊嘅，喺我哋身邊時時都有呢啲嘅聲音咁樣嘅。一啲嘅社會風氣喺即係溫水煮蛙咁煮緊我哋我哋係索咗好多噶啦其實索咗好多不自覺嘅添嗱咁如果你留意到咧，咁你容易啲走翻出嚟一般嚟講係咁。另外一個咧如果你做嗰啲好大嘅錯事咧有啲人會個自我形象會低，因為內疚覺得自己好差好衰咁樣因為呢啲係即係幾常見嘅一啲影響我哋嘅咁樣嗱有個神父咧就咁講啦，魔鬼咧都會講真話嘅咁佢會對我哋講真話嘅佢講咩咧？你係罪人，啱唔啱啊？啱，真㗎點魔鬼都講真話嘅我事實係真嘅不過咧佢用呢句真嘅說話點樣我哋咧？就講咗前一橛嘛，冇講後面嗰句後面嗰句係咩咧？就係上面嗰句就係你係罪人啦真嘅後面嗰句咧就係天主都愛天主都愛天主係咁樣講噶，係嘛上一次我哋睇嘅聖經就係你係我愛子，我因你而喜悅或者你又睇呢一張嘢第二句
啊呢啲又好鬼正啊，因為夠晒短。以賽亞先知書43章第4節 A 啊，即係第4節嘅上半部。天主咁樣講話：你在我眼中是寶貴的，是貴重的，我愛慕你。啊！天主咁樣同我哋講啊，係啊，你係罪人啦，呢個係事實。你唔完美，玩下手啊，好多醜陋嘢，好多嘢唔掂，係嘛？有英文唔得啦，有哨牙啦，係嘛？即係親生父母都冇要到你啦，嚇乜嘢都齊啦，嚇。但係天主都當你係寶啊，嗱咁咧嗰個自我，即係如果你信呢一樣嘢啊嚇，即係得閒默想下呢啲聖經咧，你嗰個自我呢個部分咧會實淨翻嘅，咁樣就好唔同啦，咁啊好好多嚇。嗱，如果你清楚翻自己係點嘅，你會容易啲喺呢個人生路上，你會行得暢順好多。一方面你有自信啊，另外咧有啲時候咧，你會容易啲做選擇啊，或者比較知道你自己要點行點走嘅嚇。嗱，聖經裏面咧有個咁嘅例子嘅嚇，洗者約翰咧佢就好清楚自己係邊個，係嘛？咁啊喺若望福音嗰度嘅時候咧，佢初出道冇幾耐，哇已經好威猛㗎啦嘛，係嘛？好多人咧嚟到佢面前接受洗禮啦，甚至乎咧有啲人咧會當咗佢係默西亞，即係彌賽亞，係嘛？咁但係咧佢又唔會撈過界喎，佢好清楚啊！我只係咧即係默西亞嘅前驅啊嘛，係嘛？嗱，講真，如果佢嗰陣時有啲野心咧嚇，好啊，話我就係默西亞啦，咁啊你估下有冇人信啊？照睇都有㗎，照睇有人信㗎係嘛？但係佢又可以唔會過咗界喎，係嘛？做翻佢自己，係嘛？嗱，呢個咧就需要佢有好大嘅自我肯定啊！哇，你咁威猛，原來做人哋嘅前鋒咋？咁係啊，咁我就係咁啊嘛，哇！呢個就係我嘅角色啊嘛。係嘛嗱？咁佢可以接納到自己啦，有嗰種自我肯定啦，所以佢又唔會過龍啦，唔會走命啊。咁啊有佢個作用喺度㗎嚇，呢一個嚇。好嗱，咁啊或者咧，我哋咧做一個簡單嘅祈禱練習啦，好唔好？做一個簡單嘅祈禱練習啊。嗱，我唔知你頭先俾自己嗰個分數係點啊？滿唔滿意啊？有幾多啊？咁樣嚇，或者咧你反省到有啲咩嘢咧影響住你嗰個自我形象？咁咧，我哋可以咧就即係諗一諗啊！嗱，當個默想係咁嘅，當你自己係個電腦就得㗎嚇，打一大嗰個意思咧就係嗱，我哋有兩種唔同嘅聲音啊。一方面咧個社會啦，或者我哋由細到大咧不自覺咧會接受咗一種以成績啦，以你嘅財富啦，係嘛，以你嘅表現啦嚟衡量你啊嘛。係嘛會可能用你啲排行啊、性別啊諸如此類嘅嘢咧嚟衡量你好唔好有冇價值咁樣嚇。嗱，呢個係一種嘅聲音但係另外一種聲音咧就係天主嗰邊啦佢又話無論你係點差到一文不值都好啦，你都係寶貴嘅嗱。咁有陣時咧，我哋即係睇下自己聽邊邊多喎。係嘛？我哋聽邊面多喎？可能跟咗社會嗰支笛嘅喎，會係咁嗱。咁過往咧就算啦，即係過去咗啊嘛，係咪？嗱，如果喺今日有得俾你再揀一次咧，你會聽邊一邊嘅聲音咧？你會跟邊一把聲咧？跟天主嗰把聲啊，定係跟社會上如果喺聖經咧就叫做世俗或者世界即係啲用人嘅成就，用人外在嘅嘢嚟衡量一個人嘅價值你定係聽呢一邊嘅聲音如果有得再揀一次嘅話嗱，咁你又諗下話，俾10秒鐘你諗一諗啦